有陣時可能話我好唔開心、好迷茫嘅時候，好想佢哋同我打氣。即係我咁大個仔啦，即係其實我冇聽過屋企人同我講過呢一啲説話。佢哋一直以嚟都冇乜點樣同我，都係冇乜點樣同我講過一啲好支持我嘅説話嘅。但係如果都係佢要同我講啲咩，我希望佢會叫我唔好放棄，要做好我想做嘅嘢咯。因為我比較少同父母講過自己想做啲咩嘢嘅，但係如果父母想鼓勵我嘅話，我比較想聽到一句話就係阿仔，你一定得㗎。有時佢哋會以鬧嘅方式去講清楚我有啲咩問題。雖然佢哋嘅方式係比較難接受，但係我會覺得始終都係為我好，所以我會覺得唔使做太多嘢，只要喺我身邊陪住我就夠。我好想我嘅屋企人同我講話，你去做你想做嘅嘢啦，我會支持你嘅。